1000都嚟咗啦，乜嘢都唔識。完全係錯嘅。想問翻毛孟靜，其實係咪做議員政策正當完全係唔緊要啊？淨係識得鬧人、搞搗亂就得㗎啦？我係一個老師。毛孟靜最無耻。佢連輪街證預約係好難約到嘅，佢完全口咬。大家睇到呢個人嘅角色，佢係呢次參選係乜嘢角色？大家完全睇。毛孟靜幾時拆僭建？首先嗰特惠生果金就真係唔好再查價格，你免佢嘅品查然後多啲嘅老人搞亂咗係咪啊？邊度有咁樣講？兩樣唔同嘅嘢嚟喎。你唔好當錯到係梁美芬，你以為嚇人哋咁乜佢，你係以為照板煮碗？又唔識答啦！你講一樣嘢喎，你政綱裏邊話公營醫院病人嘅你要成立一個醫療支出嘅上限，係咪即係話啲公婆婆住院住咗耐咗，佢哋要自己再俾錢啊？你政綱寫嘅呢個認知水準比較低，我真係唔答你呢句，你真係傻。又唔識答。喂，你要解釋你嘅政綱喎，唔識答啫。毛孟靜最無耻。質素、選舉文化，我唔答。你個政綱話要批地建私家醫院喎，但係其實黃竹坑同將軍澳啲地都已經投緊標㗎咯喎，點樣批？咁你咪成功爭取咯。喂，而家已經做緊。無耻。毛孟靜，你政綱唔可以是但嘅，政綱如果政綱都是但，你做議員咪仲更加是但，係咪啊？好，呢個時候我又想請4號候選人黃日忠，你都剩翻超過2分半鐘時間。好，唔該晒，4號黃。